成日都話要保濕啊，保濕啊，要鎖水啊，要搽咩搽咩，有水分精華，有保濕噴霧。究竟點解我哋要保濕啫？我哋點解要搽咁多嘢落塊面度啫？咁咧原來咧，我哋皮膚咧，如果唔夠水分嘅話咧，會造成咩情況咧？咁啊，最快發現嘅就應該係會乾啦，覺得掹掹緊啦啲皮膚。咁啊，跟住你乾嘅時候就會容易痕啦，痕你會拗，拗佢會紅啦，會損啦，會發炎啦，咁啊，係咁拗係咁拗嘛，跟住佢會甩皮啦，咁呢啲都係一連串嘅效應啦。然後又會點啊？當皮膚好乾嘅時候咧，佢會自己就會發現，喂唔掂喎，乾得滯喎，咁就會係咁出油脂啦。係咁分泌油脂嚟到滋潤翻嗰個皮膚，咁於是我哋會點咧？油光滿面咯，咁然後油光滿面會點啊？會更加之容易咧，會攝住晒，會吸住晒咧空氣中嘅塵啊、污糟嘢啊、細菌啊，各樣嘢都吸晒落塊面度，因為油啊嘛，油脂啊嘛，咁啊所以咧又會令到塊面咧嘅皮膚狀態會再差啲啦。咁當然嗰個外觀都唔會好睇啦。咁然後除此之外啊，仲會就係帶嚟細紋啦，係嘛？乾嘅時候，我哋好容易就會長出呢個細紋噶啦。咁啊，所以咧，我哋保濕係好重要嘅。好啦，咁既然我哋有呢個認知，知道要用保濕嘢，咁點啊？搽保濕，搽一啲水分精華，用一啲各樣水分嘅產品啦，咁樣。咁然後你哋會點樣揀呢？平時你哋會點樣揀水分精華咧？究竟係會根據嗰個品牌、根據廣告、根據人哋話定點咧？我自己就覺得我自己以前做咗咁多年，即係曾經做咗數年啦，做咗數年嘅美容版嘅記者，我都試過好多唔同嘅產品。好多唔同嘅護膚品，咁後來我學習到嗰樣嘢就係我哋最緊要係睇成分嘅。好啦，咁最緊要睇成分，因為成分唔呃人噶嘛，唔呃人成分嗰個成分就係帶到呢一個功效俾你，所以成分唔呃人嘅。咁我哋擰翻轉咧，嗰個就係真面目啦。好啦，咁我哋平時好常聽到嘅保濕嘅成分係啲乜咧？好熱，我都係要開翻把風先。我哋保濕成分咧，會最常聽到維他命 B5啦，係嘛？跟住我哋會有 B3啦，跟住仲會有玻尿酸啦，即係透明質酸啦，係嘛？咁啦。咁如果高價啲嘅，我哋會聽見會有 ceramide 啦、分子釘啦，咁樣。咁仲有係啦，呢幾款最多嘅，最多。跟住當然仲有甘油啦，甘油我哋都知道係保濕啦。咁好啦，咁除咗呢啲之外啊，我今日要介紹嘅保濕產品啊，就點止呢啲咁樣嘅常見嘅成分啦，我用噶嘛，係咪？咁我今日咧要介紹俾大家嘅咧，就係我嘅 Restart 小品牌，我自己嘅小品牌呢一款產品就係 Be Water，Be Water 水分精華。聽到個名叫 Be Water 都估到啦，如水啊嘛，我哋嘅人要如水之外，我哋嘅皮膚都要如水一樣啊，咁滋潤係嘛？要補充足夠嘅水分，令到我哋嘅皮膚健康一啲，係咪？咁好啦，咁講下頭先我講啦，咁啊，既然係我自己用嘅話，咁呢個有咩咁好咧？咁首先我唔講成分住啊。頭先我就係話我以前咧係用過好多唔同嘅護膚品，我曾經屋企咧個洗手間都係放咗好多支喺度，呢支係幾時用，嗰支係幾時用，日頭啊、夜晚啊、眼啊、皮膚啊、陣間呢度嗰度啊、頸啊、剩啊嗰啲啦吓，好多款唔同嘅產品，但係基本上我係一個咧好懶嘅人嚟嘅，即係要我哇用咁多支，日頭夜晚有兩支係嘛，咁呢個精華有一支，陣間乜乜有一支，搽邊度有一支。哇！10支8支凍晒喺度，聽到都煩。咁所以咧，當到我自己去出一個產品嘅時候咧，我就當然係要縮減晒所有嘅步驟。咁而呢一支嘅 Be Water 嘅水分精華咧，咁啊除咗可以搽面之外咧，仲可以搽埋眼喎。咁啊早晚都係佢噶啦。咁所以咧，我一支就已經可以取代咗呢個面部嘅精華啦，同埋呢個咧眼部嘅精華。
即係眼霜啦，係咪？啊，係頭先未講眼啊，陣間又要首先咧眼部精華去打底，然後再搽多層眼霜，哇咁樣啦。咁我呢個咧我就一支過咁樣啦，咁啊可以成面搽晒啦，包括埋眼啦。咁唔單止呢個方便，仲有就係我早2日咧，咁啊我有敷 mask 啦，咁然後我先醒起，哇，其實我真係好少敷 mask，真係好少，我可能1年都敷唔到1次 mask，真㗎。因為我根本我就唔覺得乾，我冇嗰種我1年4季我都冇試過有乾燥嘅感覺。因為我真係有足夠嘅水分，我嘅皮膚，我可能身體其他部分有啲乾，可能我啲腳啊、手啊我會乾啲，但係我塊面真係從來都唔覺得乾，咁啊，所以我一路都係用佢啦，咁啊，連 mask 都唔使敷啦。咁如果真係要敷嘅話咧，就可以用佢啦，奢侈一啲，用佢浸啲藥丸面膜，咁佢就會係一張超強效嘅保濕面膜，咁亦都可以嘅，係嘛？浸一個，咁啊，反正你買嗰啲面膜都唔係平啦，係嘛？平嘅你都諗清楚啦，睇下啲咩成分，敷啲咩落塊面嗰度啦。嗰個面膜原本想講，不過算啦，我今次係想介紹呢個產品，所以我唔講嗰個面膜住。係啦，咁咧呢個亦都係啦，咁啊令到我真係連敷面膜都慳翻咁樣啦。呢個亦都係啱晒我呢啲懶人啦，係咪？咁啊呢兩個就係方便我自己啦，令到我屋企嘅護膚品咧少咗好多啦。我而家真係得幾樽嘅啫，係嘛？我嘅護膚品真係得4支，都係我自己 research 嘅嘢，卸妝油，呢個 Be Water 水分精華 Restart Oil 滋潤嘅提供滋潤嘅護膚油，同埋防曬粉，基本上就係咁樣。我每一日嘅 routine 就係咁樣用。好啦，咁啊跟住咧，除咗講得方便之外，咁我就要講下啦，佢嘅核心成分啊，佢嘅核心成分除咗頭先提及嘅維他命 B3、B5，呢啲碎料啦。有好多啲產品啊，淨係有 B3，淨係有 B5，都已經咧即刻放大佢嚟講話，我有維他命 B5嘅保濕成分。Be Water 點止啊？除咗有維他命 B3去黃之外，B5補水之外，講4大核心成分。第一，佢有分子釘，分子釘英文係 ceramide。咁咩係 ceramide 啊？咁原來咧喺我哋嘅皮膚嘅角質層，即係護膚品主要嘅吸收地帶，吸收嗰個部分喺角質層裡面咧，咁細胞同細胞之間咧係需要有呢個叫細胞間脂質，即係細胞之間嘅一啲脂肪酸咧去聯繫住佢哋，就好似磚頭同水泥一樣。呢個細胞間脂質咧就係啲水泥，令到一個個細胞可以緊扣，令到佢哋可以緊扣。咁緊扣對我哋皮膚有啲乜嘢作用咧？當緊扣嘅時候，佢咪保護能力咪會提升咯。佢緊扣嘛，咁你咪外來嘅刺激物啦，外來嘅有害物質咪冇咁容易影響到我哋皮膚，冇咁容易走咗入去我哋皮膚入邊咯。咁所以咧，呢個細胞間脂質，呢個水泥係超級有用。而呢個細胞間脂質當然啦，都會隨住我哋年紀嘅增長咧而減少。而當中呢個細胞間脂質裏面咧佔得最多嘅比例咧就係 ceramide。咁所以我哋呢一支 Be Water 就加入咗 ceramide 去補充翻呢個咁重要嘅成分，令到我哋嘅皮膚咧可以咧繼續保持住呢個強韌，繼續保持住呢個健康啦。咁同埋咧，當我哋佢哋緊扣嘅時候咧，咁亦都係可以令到我哋嘅皮膚咧摸落去都會知道，唔會話好粗糙啊。我哋望落去視覺上都會覺得平滑好多嘅。咁所以咧，呢個間脂真係好重要，兼且佢呢個緊扣嘅作用，令到水分冇咁容易蒸發。咁即係話我哋搽咗啲保濕產品嘅話，都冇咁容易俾空氣抽乾。咁我哋鎖水嘅功效就會更加提升。咁所以 ceramide 喺一個產品嚟講咧係好重要嘅。咁亦都係啦，有好多產品如果佢只要加咗 ceramide 裏面，佢就淨係煲大咗呢個 ceramide。咁但係呢個只係我呢支產品其一嘅重要成分。好啦，咁跟住再講第二個重要成分咧，就係頭先提及過嘅玻尿酸，即係呢個透明質酸，兩個嘅叫法都得嘅。咁呢個透明質酸咧，又係點樣咧？佢係天然嘅鎖水因子嚟㗎。咁所以咧，當
水分，所以大部分嘅保濕產品，無論佢係精華啦，或者佢係 cream 啊、lotion 啊各樣，基本上都會有呢一個成分嘅存在㗎啦。咁而我呢支嘅玻尿酸咧，入邊嘅成分咧係有大分子同埋細分子嘅，咁可以照顧到咧表層一啲同埋底層一啲嘅細胞，咁啊令到佢哋裏裏外外都吸到呢個保濕成分，咁然後咧裏裏外外都可以為我哋咧滋潤我哋嘅皮膚啦。咁啊，所以兼且佢咧有呢個填補細胞間隙嘅功效。佢好似咧水啊嘛，咁啊填補晒中間你有啲咩罅隙咧，都同你填補晒，令到我哋咧啲細紋咧都可以有減淡嘅功效。咁所以咧點解佢一定會出現喺幾乎所有嘅保濕產品裏面咧咁樣啦。好啦，咁所以我都當然有啦，係咪？咁而第三個呢個有效成分咧，就係呢個日本嘅海藻糖啊。有整嘢食嘅朋友都應該聽過海藻糖，咁佢係一種甜味劑啦。咁用喺我哋護膚品嗰度有咩功效咧？佢又係咧有呢個鎖水嘅功效嘅，兼且可以抗氧化嘅。咁呢個成分咧又係啦，譬如有啲產品佢淨係落咗呢個咧，都足以咧夠佢咧煲大佢，然後話哇我款產品有海藻糖啊，blah blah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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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lah。咁我啊唔係淨係得海藻糖係嘛，但係有。係咪？咁好啦，跟住講完三個好重要嘅鎖水成分，講第四個寶物沉歸底，第四個亦都係最咩好咧？醫學級嘅一個成分咧，去幫助我哋咧去修復個皮膚。咁嗰個咧就係藍銅生態。我之前成日讀咗藍銅勝肽。因為我成日覺得嗰個字係勝利嗰個勝字，咁所以咧佢係藍銅生態啦。咁呢個 peptide 類嘅嘢咧，咁係有咩咁勁咧？原來佢咧係喺眾多嘅保濕成分裏面咧，佢可以深入到嘅肌膚嗰個位置係落得最深入噶啦，去到嗰個基底層咁樣。咁所以咧佢個功效就係可以刺激到咧促進嗰個膠原蛋白嘅增生咗膠原蛋白有咩好啊？亦都係減淡細紋，令到我哋皮膚有彈性。大家都知道我唔係年紀輕噶啦，我已經唔係一個年紀輕嘅人咁，但係咧，我覺得我嘅皮膚係真係還好的，還可以的咁樣。咁當然唔係好哇，唔係話哇，即係點樣形容啊？即係我都唔識點樣形容詞啦。咁但係以我冇去做 facial 啦，更加冇能力去搞咩醫美啊 click clack 嘅時候，我覺得我單靠搽護膚品，我亦都冇做機，我冇嗰啲家用嘅美容儀，單靠護膚品嘅話，我覺得真係對得住自己。我嘅皮膚真係好對得住自己，係啦，咁啊，所以咧有呢個藍銅生態啦，咁呢個藍銅生態咧，亦都可以提升我哋皮膚嘅防禦力，加埋頭先 ceramide 啦，同埋呢個透明質酸，哇，簡直鐵三角一樣啊！令到我哋嘅皮膚咧越嚟越健康啦，冇咁容易會敏感啦。咁即使敏感皮膚都絕對適用呢一個產品。係啦，因為佢呢個就係令到我哋可以冇咁容易敏感啊，係啦，令到我哋咧更強壯啦啲皮膚。咁但係都戴翻頂帽先。咁啊，如果都係好擔心，哇！我真係敏感喎，我好驚喎。咁你哋可以咧用我嘅產品嘅時候咧，可以試咗喺呢啲皮膚嘅位嗰度試咗先，咁樣或者耳仔背啊呢啲試咗先。咁如果發現OK，咁咧就再搽面，咁啊最穩陣啦，係嘛？咁啊最穩陣啦。咁啊呢個藍銅生態呢個係一個極之昂貴嘅一個成分。咁啊大家有留意開產品嘅成分嘅話咧，咁都會知嘅。如果加咗藍銅生態嘅產品咧，基本上都賣得好貴噶啦，咁但係咧亦都係啦，因為我呢個產品我自己都要用啊。我點可以代薄我自己係嘛？我都要抗皺，我都要增加呢個膠原蛋白噶嘛，我都要保濕噶嘛，係咪？既然我乜鬼嘢其他嘢都唔做嘅時候，我單靠護膚品，我梗係要令到我支護膚品非常之高效先得啦，係咪？咁所以咧，呢個四大嘅
王牌成分咧就放咗喺呢度啦。咁當然仲有頭先提及過嘅維他命 B3 啦，加埋 B5 啦。咁 B3咧我仲配搭埋桑葚嘅萃取啦，同埋甘草嘅萃取。咁呢3種成分咧都係有去黃嘅功效嘅，去黃提亮嘅功效，令到我哋即係其實真係抗氧化啦，係嘛？令到我哋唔好咁容易因為氧化而變到哇塊面好似咧成日都覺得好似好冇生氣又枯燥啊咁樣啦。咁啊呢3個成分就係就有一個協同嘅作用，令到佢咧更加之有呢個抗氧化同埋去黃啦。然後有維他命 B5 啦，咁啊配合埋我嗰幾款強效嘅保濕同埋鎖水功效嘅成分，咁 B5 更加之再加多一樣啦，如虎添翼一樣啦，係咪？咁啊，然後仲有咩咧？仲有有機甘油啦，係嘛？有機甘油，跟住哎呀，我講漏咗一樣好重要嘅嘢啊，好重要啊！一般嘅水分精華咧，你哋自己可以睇下屋企嗰支，你擰轉背望下，佢第一個成分係乜？基本上你都會見到佢係 Aqua。咁如果你哋用日本嘢寫日文、寫韓文嗰啲，咁你哋就查一查啦。咁但係基本上所有嘅水分產品咧，咁佢第一個成分咧都會係 Aqua 噶啦，即係純水。但係我呢支不是哦，我再講一次，我自己用嘅嘢，我點解唔用好啲啊？所以我呢支嘅基底並不是用 Aqua， 我係用有機白玫瑰純露 Hydrosol 嚟㗎，係有機白玫瑰純露。咁點解要用呢一個咧？因為我唔用水就係呢個有機白玫瑰純露，淨係呢支純露本身佢都已經有護膚功效，本身佢都有鎮靜嘅功效啦，同埋佢有呢個保濕嘅功效喺裡面。所以我由個基底開始都已經係有呢個保濕嘅成分喺度，咁啊，然後仲有一個非常之好嘅就係呢個白玫瑰嘅純露咧，好香，真係好香。佢比起粉紅玫瑰，平時你哋見到嘅 Rose Hydrosol 咧，係更加之香。嗰種清香係令到你一搽面嘅時候，你每一次搽面你都會覺得哇，好舒服啊！即刻覺得輕鬆咗個人，因為佢嘅香味，我哋大家都知啦，香味係可以改善到我哋嘅情緒啦，改善到我哋心情啦。咁所以呢一個白玫瑰嘅純露，除咗佢有功能性之外，佢亦都喺我哋嗰個情緒舒緩上帶嚟一個好明顯嘅功效嘅。咁啊，所以呢個亦都係啦，你哋喺坊間，我諗都揾唔到有一支水分精華，佢會同你用呢個白玫瑰嘅純露去做一個基底。我係100%喎，唔係溝水喎，係100%呢個有機白玫瑰純露做基底喎。咁所以咧，成支都係補，成支都係幫我哋補水。補水嗰個補啊，係啦。咁仲有就係佢個產品名啦，Be Water 啦。咁我哋都希望大家每一次望到呢個產品名嘅時候，都提一提自己，遇到有啲咩困難啊、失意啊、沮喪嘅時候，都話俾自己聽，要如水，我哋要如水，咁好似水一樣，無論去到邊度都揾到自己嘅生存空間，去到邊度都適應得到。今次介紹產品嚟到呢一度，有興趣落 order 嘅朋友，請你哋去 IG、Facebook 嗰度聯絡我 @everydayreset。咁你哋亦都可以喺呢條片留下留言啦。不過因為落 order 要有好多個人資料啊各樣啦，咁所以我都當然我唔會想大家喺度公開自己資料啦。咁所以希望你哋會喺IG 係喺 IG 啦，或者喺呢個 Facebook TG 都可以聯絡我嘅，希望會接到你哋嘅 order，好冇？我哋下次見，多謝晒，拜拜。